家好，歡迎嚟到 iCan Studio。我哋今日就要玩一個遊戲，係極度唔識玩嘅，所以我哋今日就試下玩。其實我得28㗎啦，而家就開始。同埋朋友送咗一個火金武器俾我，就係呢個叫做醫療組合包。我哋而家就最近咧就出現咗呢個，就係叫做快速對決1v1，陣間你哋就知道。好傳送到去嗰度。仲要倒數咁慢。叉住電話嘅話咧係好燒嘅，但係我都係用㗎，我都係叉嘅。試一齊啦，好大競技場 ，yes， 1v1都要大競技場，嗱就係剩一滴血嘅啫，但係嗰個槍就要係好冇一傷害嗰個。仲攞刀斬我幾下，以前我唔留情啦，77等啊嘛，我贏唔到佢都係正常。好緊張，攞刀咯。April chill。April chill。嘿，哦咻 ，yes。好緊張，點解會輸俾個28朵嘅人嘅？April chill。同埋用手機玩係冇咁好，但係都見唔到佢用手機玩定係咩？No！ 佢仲想攞把刀捅我，今次我唔會俾你贏㗎啦，韓國人嚟，嘿，哦咻！哦，是，嘿，呢個，嘿 ，yes， 攞刀同你踢嘅，講韓文，應該係講 no 嘅意思，嘿，嘿 ，yes。呢個同埋冇得瞄準嘅呢個，你睇下冇得瞄準，一係就射嘅。嘿，呢次我唔留情啦，佢呢次都唔留情，我都唔知唔留情嘅意思係咩。好，刀捅你。嗱，講過個主賬戶咧，呢個係我 second 嘅賬戶啦。我個主賬戶係一啲都冇玩過嘅。佢嚟啦！嘿，我都同你，喂，我輸，嘿 ，yes，yes sir。
日咧就全部都係玩快速對決。我都幾建議大家玩，因為呢個遊戲係得一滴血。如果你哋想冇咁嘥時間嘅話，都可以玩呢個，因為都幾快嘅。頭先因為而家都5分鐘，即係唔係以前做5分鐘，即係而家都播咗5分幾鐘，所以一場5分幾鐘都幾好，我覺得呢個模式。等待一個玩家得我。再fight areas shoot，我冇一個字係啱啱。呢個係我最佳組合。係 OK， 傳送到去嗰邊，希望有人。比上次嗰個第62 level。玩埋一鋪就結束咗。好，嚟大競技場 ，please。佢揀競技場。Oh no！ 射擊場唔識玩。好，冇問題，因為有彈跳板，都唔錯嘅。但係最衰冇得瞄準。嘿，無術。射擊場係要瞄準先好玩。下邊。喺下邊，佢喺邊啊？我見唔到啊，完全勁。算啦，呢次輸啫，冇所謂，1分咁多啫。我射緊啲咩啊？呢度。驚。射我一把，喂！Oh my god！ Lush！ No！ 啊！打仔今次遇到一個62呢，因為佢用電腦玩係好勁。佢點射啊？佢開唔到瞄準喎，同埋呢個有個中間點都好幾難射。但係而家個問題1分我都冇，有1分我可以搞得掂嘅，1分都 OK。嘿，射唔到我。嘿 ，yes， 終於有1分。開始。真正嘅決鬥開始，因為我而家用認真模式嚟玩。嘿，我嘅認真模式就喺呢度。其實我頭先都唔知點射，哈哈！呢個就係好考瞄準。嘿，爭啲射得中，佢好似嚟緊啦，係咪啊？佢爭我好近，佢離我好近。
好舒服，佢嗰度。心情唔可以緊張，但係我而家緊張。喺邊？唔可以亂射，真係。好出大劑啊！呢次大劑啊！我知道嘅人。哦，我都話嘅啦，2-4，可唔可以贏啊？加油！我個頭添。點射㗎 ？Oh my god！ 好攰啊！呢一場，呢次我一定要贏，我唔贏我唔會停嘅。我一入去玩咧，佢就就會傳送我過去嘅啦，所以個係。開始，睇下係咪真係有人睇？希望佢唔係勁嘅，好似咁樣有啲衰。我22等，大競技場喺我最擅長。你睇佢完全 want to join me，want to join me。I don't want to join you，but I love to volley 戰爭。和諧戰爭，舒服。乜鬼我 private server 咩嚟？去咗邊啊？究竟？係 private server， 你個 private server 點啊？你死咗？開始啊！喎，哈哈冇用㗎，係你自己搞㗎。係咪好考聽聲音嘅？個遊戲射緊啲咩？喺度白邊咯。喂，好笑！用手機都好冇所謂，橫掂我哋都係Got him！ what？ 點解要 him 啊？唔係 U 咩？你就咁打個 letter U 咪得咯，你唔使打咁多字。唔係講下笑，越多字越好啊嘛。咁我咪可以抽襲你。等佢驚一驚先，而家都驚。見到佢喺嗰度，你慢慢靠近佢，因為我唔擅長上邊，慢慢咁樣線下過去，咁樣。Yes sir！ 點解佢跌彈走咗？我可能用刀嘅時候、罰嘅時候，我殺咗佢。我要攞個3個鎖匙擊殺數，我要15個先得。What？ 佢成日中意同我兜圈圈咧，佢中間，咁我就繼續兜去呢度。見到佢喺嗰邊。好笑！我爭啲射中佢啊！2-2，還好啊，即係還好啦。好嚟啦！
唉，中意走上邊，我以前咪又走上邊嘅，係射中佢，點解咁樣我都射唔到啊？係算，呢場我一定要贏，唔可以唔贏呢場，真係。佢個22等嘅人竟然可以咁樣，佢完全唔知喺度咁樣做咩？佢喺度等緊我，佢太輕視我啦，怪之咁，太輕視我係冇後果嘅 ，no！ 而家輪到我輕視佢，點解頭先唔攞都換唔切？好簡單個原因就係換唔切。認真模式開始。耶！認真模式開啟啊！而家真係死亡，真係平手嘅意思。而家先要開認真模式。